家，今日我哋就出發去芭提雅啦。我哋用 Grab call 咗車啦，咁個價錢呢就係1490泰銖，大概就係350蚊港紙。但係好唔好彩地，我哋 call 呢架車係冇得嗌後㗎，勁辛苦咁搭咗2個半鐘啊。2 hours later， 到咗我哋今晚會住嘅酒店啦。呢一間酒店叫做 Arbor Hotel and Residence， 步行10分鐘就可以去到芭提雅沙灘同埋 Central Festival Pattaya。我哋到嗰陣佢仲俾咗杯 welcome drinks 我哋，而 check in 都喺梳化區完成。呢間酒店2021年先開業，而我哋訂嘅房型呢就係專櫃雙人房。我哋 book 嗰陣嘅價錢就係400蚊港紙1晚，唔包括早餐。一入去就見到梳化位同埋一張大床，床呢都算係幾舒服㗎。房間嘅空間感都好足夠，有300幾尺，採用落地玻璃嘅設計，仲有一個小露台添。可惜呢度就冇咩風景啦。嚟到浴室嘅位置，洗手台嘅長度好足夠，有浴缸同埋淋浴間。淋浴間嘅空間就比較細，同埋水壓都唔係好夠。而最開心嘅就係呢間酒店有洗衣機，可以一次過解決晒污糟衫同埋新衫。正當我好開心咁影緊 room tour 嗰陣，我哋發現啲水竟然係黃色㗎。不過喺泰國都好難100% 避免呢種情況，唯有俾佢留一陣。我哋休息咗陣之後，就嚟咗呢間酒店最有特色、最 IGable 嘅天台啦。一出到嚟就見到無邊際泳池，有好多人喺度打緊卡。行落去呢，就到咗 cafe 嘅位置啦。最有特色就係呢個人工沙灘，喺酒店23樓嘅天台營造出一種度假嘅感覺。成個風格同埋配色都好適合影相。唔係住客嘅話，都可以上嚟呢間 cafe 打卡㗎。影完相打完卡之後，我哋就嚟咗食399匹嘅燒海鮮自助餐。呢間餐廳位於中天海灘附近，開3點半到9點半。見到90%都係泰國本地人，而且都差唔多坐滿晒㗎。嚟帶大家睇下有咩食先。呢度有熟食啦，包括咖喱、炸雞、炸薯條、炒飯、炒麵等等，仲有肉類可以燒嘅。而呢一 part 呢，就係海鮮類，有魷魚啦、貝類啦、聖子、青口螺、蜆、生蠔、三文魚邊、蟹，仲有重頭戲大頭蝦。我哋主要係食海鮮，冇食到熟食類，因為熟食類嗰邊有好多烏蠅飛嚟飛去。咁海鮮嚟講呢，魷魚係 OK 嘅，貝殼類就會比較多沙啦。咁我哋都試咗呢個生蠔，但唔知點解燒完出嚟個肉係黑色㗎。我哋堅持咗2個幾鐘之後，最後都係放棄咗，決定出去揾嘢食啦。本身以為有嗰種游水即撈即燒嘅大頭蝦啦，但係我哋去嗰日係冇嘅。咁當日其實都有生勾勾嘅蟹可以俾你自己捉，再凍勻佢攞去燒，但係台面就見唔到有任何拆蟹嘅工具，所以我哋都係放棄咗食蟹嘅。得除咗蝦之外，其他嘢都唔好食。咗2個鐘之後仲係好肚餓，好似冇食過嘢咁。出到嚟見到呢檔香蕉煎餅，我哋係肚餓到嗌咗2份。行下，我哋見到竟然有一個夜市。呢個夜市位於中天海灘，叫做 The Big Market。成個夜市都好大好乾淨，有唔少賣衫、賣紀念品同埋賣大麻嘅鋪頭。另外嘢食嘅種類都好多，有串燒、甜品、生果、海鮮、炒粉麵、披薩、炸雞等等。仲有好多免費嘅座位可以俾你買完嘢食坐低食。而行到夜市嘅最後，仲有一個大 mon 播緊足球比賽。行下，我哋發現咗炭烤麵包。我哋喺曼谷嘅 Job Fairs 同埋 Icon 試飲水上市場都冇睇到，竟然喺呢度俾我哋撞到。就算啱啱先食完2個香蕉煎餅，我哋都要繼續食呢個甜品。炭烤麵包有好多味可以揀，我哋就揀咗北海道牛奶同埋巴拿味。麵包用炭火慢烤，表面就脆卜卜，仲有炭火浸香味。而入邊嘅醬呢，都係落咗超級多㗎。
大家食呢個麵包真係要小心啲，個醬真係太多啦〜